德兄你好啊，就住上次嗰條片呢，咁你都話可以呢，每季呢就同你誒傾一傾呢，每季我哋用緊一個咩嘅誒比例呢，去用板塊嗰啲行業嘅得分呢，即係特別行業嘅得分呢，就加持喺每個季度嘅股票裏邊啦。咁呢度呢，我就將今季嗰幾隻股票嘅類型呢，咁我就擺咗喺度嘅。咁當中呢度有美股同港股啦。咁一陣會講到嘅。咁睇到係啦，有爆升啦、優質啦。咁收息就應該唔係好 apply 得到即係板塊呢行業嘅，因為主力都係首先佢係 US 啦，係啦。今次嘅收息股亦都揾唔到一啲係 US 嗰邊嘅收息股。咁睇翻啦，嗰啲嗰陣時其實做咗一個選股嘅定量總分啦，同埋選股嘅總分喺呢一度噶啦。咁特別喺後邊呢一度啦，後邊呢一度我做咗3個樣板出嚟嘅，一個就係我哋之前講緊60分板塊60% 板塊40% 選股啦。咁後邊亦都有50-50同埋40-60作為一個參考咁樣啦。咁如果睇翻今季譬如以爆升股為例呢，睇到呢度嗰個分數呢，其實有兩隻 US 啦，咁有一隻係港股嚟嘅。咁其實我都咁，但係咁啱呢，呢個係金山軟件啊。咁其實佢唔係 US 啦，suppose 唔 apply 呢個行業嘅。不過我哋選股啲嗰陣時呢，都揾到呢隻，睇到佢唔錯嘅。咁不過我都諗緊可唔可以照用呢個計算嘅方法計落去非法佢啦。咁係啦，喺呢度我就照擺咗落去先啦。咁都想聽下你意見啦。咁另外就收息股喺下邊啦。咁收息股就冇 apply 呢個分啦，apply 唔到啦。咁另外優質股呢，呢度6隻啦。咁其實有3隻係 AI Health 啦。24.7分就係啦。咁另外27.6分呢，板塊分呢度呢，就係AI Agent 啊 ERP。咁另外Power Management 只係揾到一隻啫，就係 Eaton 呢一隻啦。咁我哋睇翻呢，如果佢大概中位數呢，我哋睇到呢，可能係大概10分至9至11分呢啲 range 呢。如果選股得分呢，咁我哋睇到呢，其實佢後邊即係無論嗰個比例係幾多呢，其實都唔會太影響到佢嘅，係啦。譬如10分啦，11分呢一行啦，10分呢一行呢都係爭個1分到嘅啫。咁係啦，呢個係第一個觀察到啦。咁另外低分嗰啲呢，就好明顯就會受惠於即係譬如得7分啦、6分呢一種呢，係啦。咁會受惠於板塊嗰個行業嗰個分嘅加持嘅。咁呢啲其實7分等於正常，即係如果25分個 scale，其實佢係一半多啲咁多嘅啫嘛，係啦。咁呢啲就會拉到佢有60幾分 out of 100啦。咁如果我哋睇到好高分嘅呢啲啦，係啦，譬如13分呢啲呢，其實有少少就反效果嘅嚇。咁但係雖然反效果啦，基本上佢都好高分嘅啦，即係已經係掂住80分嗰一種嘅 magnitude 啦，即係呢一啲係啦。咁睇到係啦，如果今季我都睇緊啦，一路都有留意，即係你講無論關於美國甚至即係港股呢一邊嗰啲嘅情況咯。即係美股嗰度就有一個回調，即係我哋都相信係回調啦。今日你嘅 live 咧都講係即係
即係勉強你講咗係一個小熊市啦，咁啊係啦，咁所以我哋都覺得啊，即係板塊今次嘅板塊行業啦，揀出嚟嘅呢啲行業啦，同埋相對應嘅呢啲股呢，係啦，都似乎係都幾 match 嗰個叫做個通啦，係啊。咁所以我哋依家暫時啲幹事做，因為佢哋都要做錄音啊，做定啲 PowerPoint，佢哋都啱啱差唔多錄晒㗎啦已經。咁佢哋暫時會用咗60% 板塊，40% 選股嚟做先嘅。咁所以係咯，喺呢度問下你意見啦，睇下今季你覺得會唔會都係用最後60/40啊呢一個做啦，定係下而上咁樣咯？係啊，咁係啦，呢啲位都要多多請教下你嘅嚇。咁我錄到呢一度先啦，係啊，咁睇下你有咩想知多啲，我可以再同組長啊、隊長，即係隊長、副隊佢哋再攞多一啲嘅資料都得嘅，係啦，唔該晒你。